我入牛大人從來都唔係為咗打邊爐，而係為咗整蝦湯。咁你上次笑我食埋嗰咩蝦屎啊嘛，咁所以我決定今次帶埋把鉸剪入去，full gear咁樣整呢個蝦湯。咁整呢個蝦湯第一樣嘢，梗係要嗌個清啲嘅湯啦。我中意嗌個菠蘿雞湯。為咗唔俾大家笑，我突然上咗 YouTube 學點樣剪個蝦位出嚟。咁然之後成晚我就不斷係咁掉啲蝦頭落去，瘋狂係咁掉啲蝦頭落去，最後你就會得出一個好好味嘅蝦湯。整呢個蝦湯要有40個以上嘅蝦頭先至發揮到出嚟嘅。咁如果係6個人，其實每人都係食7隻蝦啫。咁你之後就不斷加入呢個蝦頭同埋番茄啦。我每次玩完呢個蝦湯底，我都會發噩夢，所以我將佢命名為蝦地獄湯底。最後記得落個公仔麵落去，好食到黐線。多謝大家。